咩話？原來你哋擺空城計？我公司根本就冇足夠嘅能力，喺咁短時間籌足足夠嘅資金去收購零部件集團嘅股份。所以阿永彪先至提議叫阿曹小姐虛張聲勢，咁樣就可以令到佢相信佢會攞一大筆錢出嚟收購我哋嘅股份。咁二叔陪曹小姐去玩，都係做俾魏天行睇，等佢以為我哋一定會合作成功。咁我哋冇諗到咁複雜，我哋只係諗到，如果呢件事冇咁多人知道，就唔會咁容易露出破綻啫。可惜二叔太蠱惑啦，根本就唔中計。大家唔使咁失望，我講個好消息你哋聽啊！我同中東傾好晒，只要國家有關部門批准嘅話，我哋啲車就可以賣出中國，走出海外嘅。呢個真係一個好消息。個真係天無絕人之路喎！自由艦嘅零部件，我哋可以要求國內外嘅廠家提供俾我哋，雖然價錢會貴啲，但係我哋都要如期推出，務求喺市場上邊爭取個佔有率。呢一排阿珍幫我都搞緊婚事，呢件事暫時唔好話俾佢聽，費事影響佢。你居然用市價嘅1/5價錢嚟買我哋啲股份啊！有咩問題啊？零部件集團始終係一門生意，如果我要揾啲買家出得起合理價錢嘅，我相信冇一個問題。呢件事已經搞到滿城風雨，你認為咁急咁快可以揾到買家咩？啊，差啲醒唔起，曹紅好似想買啊嗬？點解咁耐都未有聲氣嘅？我知道你想逼我去退股，咁你可唔可以俾多啲時間3日夠未啊？3日後你賣俾我，我保證盧漢佢哋下個月即刻有訂單投產。如果唔係，再拖多幾個月，咪大家攬住一齊死咯。你以為3日夠咩？其實我份人好心軟㗎，如果你求我，我會俾多少少時間你去揾買家咯。放手啊！夠嚟啊！放手啊！你拉我去邊啊？放手啊！華振幫想點啊？你搞咁多嘢都係因為憎我啫，係咪？係啊，所有姓華嘅我都憎。好，咁好簡單啫。拎上，懟埋。你咁憎我啊嘛？放手啦！我叫你懟埋，我叫你懟死我啊！你都咁憎我，求下你殺咗我啦！你殺咗之後，我哋華家同你再冇人懷恩怨，你唔好再搞我嘅人，唔好再搞華哲啦！老公，我唔想見到你每一日都咁辛苦，我唔想見你每一日都孭住個包袱，你懟埋嚟啦！你懟埋嚟之後，你就放低個包袱噶啦！殺我嘛！唔好再搞屋企，殺咗！如果可以恨你，全力痛恨你，連遇上亦要躲避。無非想放下你，還是掛念你，誰又會及我相比？前事最怕有人提起，就算怎麼伸盡手臂，我們亦有一些距離。全力痛恨你，連遇上亦要躲避。無非要放下你，還是掛念你，誰又會及我相比？前事最怕有人提起，就算怎麼伸盡手臂，我們亦有一些距離。我情願我狠心想你。我還在記憶中找你。
Hello，究竟咩事？唔知啊，榮小姐冇嚟，淨係派咗個代表律師嚟。我諗港商零部件集團嘅股東已經到齊啦。係。今次榮小姐委託我主持呢個會議，係想同大家宣佈，佢準備將佢零部件廠商名下嘅股份全部出售。咩出手？佢嘅意願係將佢嘅股權優先轉讓俾華捷汽車製造有限公司。如果華捷拒絕嘅話，榮小姐先至會考慮轉讓翻俾其他廠商。咁奇，佢居然肯放手？有冇睇清楚合約內容啊？會唔會有啲咩蠱惑噶嘛？我同阿爸同埋成班董事睇住㗎，點會有蠱惑啫？合約完全冇問題，而且個價錢好合理添。嚇，咁啊真係撲朔迷離啦！個中原因我諗只有榮秀峰先知啊，又或者咦，會唔會阿哥翻嚟咧？係。嘉玲姐。阿哥。好嘅，阿爸媽。阿哥，榮秀峰賣晒啲股份俾華捷。佢終於肯放手啦！你唔覺得意外嘅咩？你係咪一早知道啊？我見過佢嚟，叫我佢放手。阿哥，你隻手做咩啊？冇事。做咩啊？點解會受傷㗎？小事嚟啫。點解會咁㗎？好攰啊，上辦公室。要唔要睇醫生啊你？咁鬼啊佢仲同嗰女人有來往嘅咩？佢哋係咪仲有啲咩嘢？仲有冇嘢我就唔知，不過我直覺覺得榮秀峰仲係中意振邦，所以最後佢都係聽振邦話肯放手。咁仲弊？振邦就嚟結婚㗎啦嘛，一陣間個女人又再黐埋嚟，咁點啊？啲貼都印晒啦，應該冇問題嘅。振邦咁大人唔會亂嚟嘅。自閉個榮秀峰會亂嚟啦。上次就離婚，今次又可能嚟炒我振邦個婚禮啊！佢有咩做唔出啊？爹哋啊，你唔好嚇人啦。其實只要振邦立場堅定，我哋一家人團結，咩問題都唔怕嘅。對唔住啊，魏生。當咗實日實知，話唔會手軟。今日竟然將啲股份賣翻俾華文行。我知道我令到你好失望。呢封係我辭職信。你咁容易放棄嘅咩？你當初同我講話，只要有仇恨、有報復，就可以令有翻生存嘅鬥志嘅。我真係唔想再咁樣落去嘅。咁你只係認輸啫。你值得我認輸。你咁做法，以為就可以同華振邦喺埋一齊咩？你咁樣放手，就會打回原形，一無所有噶啦。咁就算我唔放手，我會有啲乜嘢啊？就算俾我贏咗全世界，但係要我傷害一個我關心嘅人，我一樣會。醫生話咁樣對身體唔好㗎。你行開！醫生今日俾咗報告我，話得1個月命，我唔激動係咪可以長命100歲啊？係咪啊？啊？係咪啊？但係俾到最後關頭，你都唔可以放棄㗎。我先入幫你揾汪小姐嚟。唔使啊！我唔使人可憐我。我魏天啊，天不怕地不怕，你一個二個走晒，剩翻我一個，我都未驚過。魏生，我叫你即刻消失。魏生，車！好啦，魏生，你有咩事隨時 call 我，10分鐘一定到㗎。
Rocky，同我準備車，我出去。好啦好啦，齊晒可以食得啦嚇。平時又冇乜餸啊！阿彪兩公婆一話上嚟食飯咧就九大鬼。做咩而家呷醋咁話嘞噃？你驚阿媽你辛苦啫，我哋出去食咪得咯。誒，出去食喎，邊有住家飯咁有營養啊？嗱，食得肥肥白白啲，同你生翻個孫仔俾我哋啊！原來你早有預謀。誒，講得出就唔係預謀，呢叫做命令啊！食飯食飯。我咧係咯，等我去。大哥，咦？食緊飯啊？誒啱晒啊！我都未食飯，鬼死咁肚餓，唔介意我嚟黐餐啊嘛？我攞飯俾你。哦，唔該你啊，永彪。哇，好餸喎！二叔，誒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一家人一齊食飯，特別熱鬧嘅。誒食飯食飯。大哥大嫂，唔係唔歡迎我係嘛？我今次唔記得買手信上嚟，下次我記得㗎啦。唔係話唔歡迎，不過今次嚟又唔知咩目的咁咧。冇乜嘢啊，我上嚟探下大哥啫嘛，咪就係咁簡單咯。我都唔知幾時你當我係大哥，幾時唔係。一家人一齊食餐飯好平常啫。你都識講係一家人啦，我哋由頭到尾都當你係一家人，但係你唔係喎，呼之則嚟，揮之則去。唔中意嗰陣時打到個窒咧就去醫院，唔開心嗰陣時咧就喺婚禮度搞搞震亂講嘢。我呢個大佬問心冇對你唔住，由始至終啊，你唔知當我哋係咩人。算啦，爸，我上嚟係想探下你哋食餐飯啫。如果你哋唔中意嘅，咁打攪晒。我送佢。二叔啊，其實阿爸阿媽咧，得啦，你唔使送，我自己會下。其實你係咪有咩想講啊，二叔？咁快幾嚟生？你翻入去。好聲行。哎呀，好閃啊，黎生。魏生想成立遺產基金，本嚟應該揾律師同會計師商量嘅，但因為魏生有咁多錢喺我哋銀行度，我哋銀行可以派人同你哋嘅律師同會計師一齊傾呢個管理資產問題，又或者可以等魏生安排咗遺產承繼人先，然後再揾我哋傾都得。明白。總之，魏生想點樣同我哋傾遺產資金？
你翻返嚟我身邊，我嘗試做好多嘢，我就想證明我仲可以控制一切。我最終都失敗。你點會叫做失敗啊？你白手興家，你乜嘢都可以由零開始做到而家，喺商界叱咤風雲，冇人識得你魏天行，冇人識天狼國際㗎，你一啲都唔失敗啊！係啊，而家係有人認識我死咗啦。我死咗之後，仲有冇人記得我魏天行呢個人啊？你知唔知我頭先打波嗰陣時，我唔敢打最後一個球。喺以前，我玩完